喺香港買唔到演唱會飛嘅我哋，決定與其俾黃牛賺錢，咁不如直接飛去印尼睇。咁樣埋單要幾多錢？我哋去片。現場一片混亂啊！我而家呢邊呢就等緊的士，但係呢，佢個編號好似而家先至去到261號、216號搞埋。我唔確定係咪要等4000幾個人。我啱啱打聽咗啲消息，咁呢的士呢都要攞飛嘅。咁的士依家個飛去到216號，我哋攞住咗呢張飛。216號攞咗籌，成班印尼人都喺度攞咗籌。跟住呢，然之後呢，咁我有個印尼人識講英文嘅，佢就同我講咗一句 Just wait。係啊，216號。我哋終於上到車啦，跟住依家暫時唔知道幾多錢，但係依家幾多錢都唔理咯，我哋上咗車先算。哇！有廚房嘅，哇哦！有水喎！哇，太好啦！哇，有飲水機添啊！係啊！哇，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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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潮啊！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我哋睇下間房啦，一眼望晒，但係都幾整齊嘅。同埋係幾多錢？好似400幾蚊一晚，係嘛？500兩個人，500幾蚊兩個人，幾好啊！整整齊齊，跟住廁所。呢個 A&W 啊，就係叫 A&W， 係咪最出名㗎印尼？冇錯，呢個係包包，好 Q 喎，真係。真係好得意喎！嚇！哦，呢個係嚇，隻雞得咁細嚿？嚇！我哋咩雞啊？我哋主要想食雞喎，但係呢個係雞？唔通佢係麥樂雞？4嚿麥樂雞？我都試下去個咁矜貴嘅雞先。冇錯，戒錯咗係雞。咁係咪魚柳包嘅醬？哇！嗰啲後勁。哦，係嘅。我覺得麥樂雞好食。佢呢個啲肉好唔紮實啊。但係依家肚餓，乜都有得去。如果有個點解佢個餐冇汽水？我都想要，但係我哋個包係買一送一。所以算幾平。好啦，個包就係咁樣。我覺得我哋嗌錯嘢，我哋嗌晒啲唔係最重點要食嘅嘢，佢個包好 dry。其實呢間都唔錯，係咯，中意喎。定係我哋轉食呢啲啊？呢個都得喎。哇！呢個係我哋 Charlene 嗌嘅 dirty。好飲，係真係好飲。我覺得，同埋因為咧佢係雪凍咗啊，佢係咩-30、-86度。其實係個杯雪凍。佢一定要雪到咁凍，你嗰啲跟住啲咖啡先會浮喺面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通常啲咖啡係會直接沖落去，即係變咗普通latte。個醬好似層雙色。魚柳包醬、沙律醬、蛋黃醬、印尼風味沙律蛋黃醬，你試下。好似沙律醬又好似，佢
佢好似有啲蟹柳絲喺入面。啲咁嘅嘢。有啊，有啲蟹柳絲嘅感覺喎。個牛熟過頭，但係佢個沙律醬好加分咯。係，好似食緊啲兒童餐咁樣。我覺得都幾啱香港人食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都幾乾淨，即係好似暫時去邊度都好乾淨，唔係話真係好落後嗰邊，比我想象中好。只不過呢度真係好熱，我覺得呢度係同可能因為新加坡都好近呢度，所以我覺得呢度嘅熱係同新加坡嘅熱係差唔多。啲人都好好，係啊，好有禮貌，超有禮貌。啲男仔講嘢全部好温柔，勁温柔，連係揸車嗰啲都勁温柔。即係佢明明我唔係歧視啦，總之佢哋有啲可能即係成日都曬，佢哋比較偏黑，但係即係好似好粗放嘅外形，但係佢哋講嘢好温柔。係啊，好欣賞㗎。係喎，我覺得幾好喎，其實可以試下嚟呢度旅行添喎。我會比較建議係你追星完，可能留多幾日喺呢度，順便玩埋，唔使話一定要特登嚟。即係可能相比起咩日本啊、韓國啊嗰啲，冇咁吸引，但係可以追星順便嚟埋。係食咗咁多錢。Oh my god！ 有個市集仔喎。場好似一片雲。哇！嚟啦嚟啦 Hello, what do you want here? Have fun. You want to get here? 係啊，每一個呢個兩個俾你夾啦。係咯。哇！佢呢度有好多嘢食賣。小姐，你要買啲咩啊？我想買佢嘅絲巾，雖然我已經打定輸數，佢應該有機會賣晒。唔緊要啦，我祝福你啦。小姐，你呢度買咗幾多錢啊140萬。Oh, Okay. Row 10 is on the right down, okay? OK。Thank you. My other usher will help you. Thank you. 好似好近咁喎。我哋要落去啊！睇住啊！睇住啊！睇住啊！我哋第10行喎，咁咪好近咯。哇！好近喎！好凍啊！好開心啊！我起晒雞皮啊！而家落雨啦！大鑊啦今日！落雨啊！Oh my god！落雨啊！落雨啊！Oh my god！落雨啊！慢慢，我哋有遮。OK。好到啊！好嘢，落雨啊！好開心啊！點解依家得翻我一個咧？就係啱啱雅加達咧係超難 call 車啊！
咁我哋就一人 call 咗一架電單車，依家等埋 Charlene 翻酒店，我哋就食嘢。哇，好攰啊！勁攰啊！好開心，太好啦！好啦，我哋琴日大頭蝦 A&W 咧嗰間，我哋食唔到最想食嘅炸雞，咁今日咧我哋就嗌過，嗯，就係為咗一定要試佢個炸雞。係我哋不如試咗個串燒先。好啊，好多串，成10串。好啊好啊，係雞嚟嘅。全部都係雞啊！係10串都係雞，因為佢如果唔係咧就係得羊咯。我估你唔會想食羊，所以。哇！點解佢啲雞啲肉咁中意整到咁蟹？可能佢哋好中意食蟹嘅。佢哋中意咬口到呢個程度，中意到連啲肉都要有咬口。但係個味道係 OK 嘅，個味道好好食添。好咗好多。佢個醬好食。係。佢哋啲香料整得好香犀利。花生味，我想講，超好食喎。加咗啲醬之後，啲肉好似即刻冇咁排咁嘅。我印象中咧，佢哋係會攞啲蝦片跟住兜住啲飯咁樣一齊食，好似韓國生菜包飯咁。佢呢個咧就有個香料味，比較冇咁啱香港人食。重少少。哇！係咪好勁香料味？佢呢個係我暫時食過，喺呢度食過最勁香料味。但係如果我唔知喎，但係唔難接受嘅。我係好憎嗰啲泰國香料嗰啲人嚟嘅，但係我覺得都我接受到。呢個推薦喎 A&W 嘅炸雞，好味喎！佢個辣味整得好香口喎。但係佢又係啲肉好蟹咯。可能如果喺嗰間餐廳，可能會再好食啲，因為耐咗有少少辣個底。等我俾飯先，等我諗一諗先。係俾邊個而家？而家俾雞先。好，我諗好啦。1、2、3，一樣喎。最主要係佢真係嗰啲肉好蟹。肉蟹真係要扣3分，但係其他真係好完美。跟住到呢成間餐廳啦，呢個炒飯加雞，你諗好話我聽。OK，我諗好啦。OK，我都諗好1、啦。2、3，一樣。係喎係喎。因為最主要係佢嗰個飯，我覺得香味真係，即係佢嗰啲香料味係真係有少少八角味唔係好慣。冇錯，但係佢係真係個醬夠咗佢，同埋佢都係嗰個串燒嗰個肉質係好蟹嘅。我有5分都係俾個醬咯。個醬多好多。正啊！我哋嚟到呢個印尼嘅 Family Mart。小姐，你睇啱咗啲咩啊？我想食呢個，因為之前喺泰國買過啲類似嘅，覺得好好食。究竟係邊個？呢個 Indomie 好似係都睇人講，好似話係。咁我跟你噶啦。咩嚟㗎？木薯片啊，係咪？呢個應該係。我哋咁多日唔使錢，啲錢真係使晒 Family Mart。好啊！佢有唔同口味嘅印尼撈麵喎。咁多芝士嘅，點解呢度？我想知道其實係幾錢？1300。真係13個半再除以，好大嘅6個半。6個半。叫。你而家早啲嚟機場度食嘢，同埋買埋最後嘅手信。冇錯。
我試呢個 Charlene 唔夠膽試嘅嘢啦。哇！你睇佢個樣。我中意個椰汁，係當水飲咯，我哋。有啲似，好似我哋平時食糖水都會食，但係佢個糖係糖漿，冇所謂㗎。我覺得好食喎。佢個綠色嗰啲條條唔係煙韌嘅，係啊，米係啊，哇好多冰，有啲似長條形嘅西米露。有啲香料嚟，但係我覺得 OK，夠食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嚿雞有少少冇份嗰啲嘅唔係。嚟啦，通菜。幾日都冇食過菜，我覺得咧，係佢嗰啲香料咧有一陣蛋液。你講嗰個鹼液味應該就係我食到嗰陣以為係芫茜嘅味，應該係呢樣嘢咯。會唔會咧？應該係花嚟，會唔會係呢個咧？冇勇氣去食，揀飲擇食嘅小朋友。咦？佢個雞個邊燒得幾脆喎。嗯。我諗好啦，你諗好未啊？都諗好。1、2、3。我覺得可以嚟試下，感受一下嗰個器材嘅味，唔係器材，食都唔知講，感受一下佢當地嘅口味。呢4分就係俾佢可以試咯，但係你話係咪一定要食？我覺得唔一定要食。我都覺得。如果係我唔會推薦俾我任何朋友。我覺得可能真係食唔慣，真係食唔慣。以香港人嚟講，頭先我俾正分係佢個雞咯，佢個雞 OK 嘅。我都係俾個雞分，同埋俾佢處理食材，佢切絲切得幾靚，同埋啲菜都幾新鮮咯。係咯，就係呢啲分。好，咁我哋去下一場。我哋食咗104蚊啫。咁好大喎。Thank you。81500盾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嚟總結一下呢個旅程用咗幾多錢啦。首先機票我哋每人用咗3058蚊，酒店呢係587蚊，演唱會門票連手續費呢係1428蚊，全程 call 車就用咗183蚊，餐飲用咗266蚊。購物方面呢，我都 mark 低俾大家睇下我哋買咗啲咩。最後總數我哋每人用咗5510蚊。咁睇落去呢，好似真係抵過買黃牛飛喎，而且呢，仲有得去旅行。不過老實講啦，快閃嘅節奏呢，的確係有啲攰嘅，但總括嚟講呢，都係一個好特別嘅體驗。你哋又點睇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知。拜拜。